江美儀喺電視節目試剝蝦乾，就覺得自己自甘墮落，好辛苦。喺大澳曬咗50幾年蝦乾嘅黃光全就話：唔係話賺錢個問題，以為曬蝦乾只係剝殼放好就得，原來當中有唔少學問㗎。大澳蝦最靚啊，因為嗰個鹹淡水啦，特別好食啲嘅。飛貨曬唔到嘅，因為你唔新鮮嘅話，唔新鮮曬到都唔靚㗎。冇本地蝦唔曬咯。鮮蝦買返嚟，佢就放入冰水，有啲浸咗水咧得啦，嗱，啲黑色咗嚟㗎啦，啱快咪唔挑咯。雖然工序多咗，但佢工多藝熟，1個鐘都可以剝到10斤㗎。都又係衞生啲，起碼咧食得安心啲，人哋幫襯你都好開心啦，係嘛？賺咗嚟錢嚟講係咁求其算數咁啊！你呢個又係道德上問題啦。剝好蝦殼放喺網上面，佢都會用手掃一掃。蝦有膠質㗎，咁你要吊起嚟曬㗎嘛，掃掃快乾啲，你黐住嗰塊網啊，就蝦乾講鮮度嘅，即係起碼太陽唔好咧，就會有啲味道唔同味嘅。通常佢哋朝早7點就開始剝，剝完啱啱好就係最晚太陽嘅中午啦。跟住下晝得㗎啦，下晝乾曬皮啦，扯得出嚟㗎啦，一曬到鍋度曬得半日搞掂㗎啦。蝦乾真係好味嘅，點解咧？人工啊，人工高啊嘛，係有個特產嘢咧，一定要出嚟出埋做。有個餸連自己話，我雖然係賺得微啲都要做下咧，就咁解咯。